歡迎嚟到微寶樂視頻。今集教大家整呢個山茼排牛排檔。首先呢，大家準備呢個牛排啦、花椰菜米啦，跟住牛油或者橄欖油、雞蛋、醬油、芝麻、一茶匙鹽同埋胡椒粉、葱花。咁大家準備一啲花椰菜米呢，將花椰菜切成小塊，用食品加工機打成米狀，或者可以買預先切好嘅花椰菜米。跟住將牛排從冰箱取出，室溫放置約15分鐘，調味後再煮調。在平底鍋中加熱牛油或者橄欖油，由中高火將牛排煎至你想要嘅熟度。每面煎約3到5分鐘，煎好後將牛排盛出，放置幾分鐘後切片。跟住呢，煮啲雞蛋，喺另外一個小鍋中煮雞蛋，可以選擇煮成全熟或者半熟，根據個人口味。咁喺同一個鍋入邊加入少許嘅油，加入花椰菜米，炒約3到5分鐘，直到變軟。調味鹽同埋胡椒粉。咁呢，組裝牛排。咁呢，喺碗底呢放入花椰菜米，然後呢將切片嘅牛排放喺米上，將煮好嘅雞蛋放喺牛排上，可以撒上一啲芝麻同埋葱花，之後淋上少少醬油啦。大家記得點讚同